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八度空間內主持艾巴特，仲有呢位靚女係，我係小林。係啦，咁啱啱今日咧就係講緊呢個四季嘅春季同埋呢個夏季，四季就係呢個 Netflix 嘅劇啦，就幾好睇嘅，係講啲用呢個四季去借喻人生嘅變化同埋感情嘅變化嘅。仲有中年危機啊！仲有中年危機啊！話阿小林幾着重呢個中年危機。係啊，因為佢寫得好好啊，關於呢一個中年危機嘅一個描寫。好啦，咁頭先就講咗話四季除咗有呢個劇集之外，仲有呢個電影啦。咁呢個電影咧係嚟自呢個1981年同名，又係叫做四季。不如你講下大概呢個電影係點樣樣嘅咧？呢個電影其實佢個故事線呢係好相似嘅，同樣地都係三對 couple 啦。咁然後通過4個季節嘅4次度假咧嚟去體驗呢三對 couple 中間嘅關係、婚姻關係嘅變化啦，佢哋嘅相處模式啦，仲有最終咧就係佢嘅故事嘅走向咁樣樣嘅。係啊，咁佢呢個1981年同呢個新嘅一定有分別啦。咁個分別係邊度咧？首先由三對 couple 講起先啦。冇錯。由三對 couple 講起之前呢，我再講下就係年紀先。因為呢個幾有趣嘅，就係呢個喺呢個新嘅Netflix 呢個新嘅呢個劇集裏邊咧，佢哋年紀普遍都係50-60啦，咁係叫做中年啦，中年危機啦。但係呢個1981年版嘅年紀係點啊？老啲。老啲唔係話1981年後生好多。點解我覺得佢老啲嘅？嚇，點解？佢哋好明顯係後生好多。我睇唔出啊。你睇唔出？嗱，我咁有兩個我而家有兩個方向啦。大家一個就係覺得睇唔出嘅老啲，一個就係好似我咁，我就覺得係成班係後生啲。因為喺呢個我覺得劇集裏邊咧，佢哋係50-60歲，但係喺呢個電影裏邊咧，我覺得係40多啲嘅咋。即係感覺上係40多啲嘅，但係可能你覺得老啲咧，因為佢哋着啲衫老土啲，因為嗰個年代啊嘛，佢哋全部都着晒恤衫西褲咧，仲要攝衫嗰啲咧，所以可能覺得老土啲。但係我覺得係後生啲嘅。但係有一個人一定後生，就係嗰個 Jenny 咧，同名都係叫 Jenny。係嚇，而家新嗰個版本就係30歲，以前個版本咧，你覺得係幾多歲？25歲。係啊，我覺得就有25都冇啊。感覺上真係20歲似佢個女嗰隻咧，即係因為佢揾嘅演員真係好後生。係22啦，可能係即係20出頭啦。所以想講嘅就係咧，大家對中年嘅嗰個定義咧，即係以前嘅定義咧，我覺得係40歲係中年，20歲係後生。係，但係到而家呢一個時代咧，中年嘅係50-60歲，冇錯，30歲都後生啊，係啊，所以大家30歲嘅朋友，你好後生，恭喜你啊！我而家都覺得30歲好後生，真係。我都恭喜你，你真係好後生嘅，唔使擔心啊。咁啊，除咗呢一個分別之外，就係講翻佢哋個 couple 啦。咁 couple 咧就係首先第一對係一樣啦，即係都係阿 Steve 啦，都係阿 Ann 啦，都係拋棄糟糠啦，然後識咗呢個林母入花叢啦，將啲最難聽講晒出嚟。咁第二對係點啊？你講下啦。第二對其實都係差唔多，兩個人咧有少少 friend 嘅感覺啦。咁個男仔蛇 grade 啲，但係冇咁蛇 grade。可能因為電影版佢冇辦法呈現咁多嘅細節出嚟咧，所以相對地咧，對於呢一對 couple 嘅描寫，兩個人之間嘅描寫係會少啲啦。然後重點係第三對 couple。係啦，第三對 couple 有咩咁大分別咧？我好想知啊！佢其實就係一對普通嘅白人 couple，唔再係好似電視版咧又有黑人啦，係同埋係 LGBT 係一個 gay couple 嚟嘅。係啊，佢就冇咁 diverse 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嗰個電影版依然係有少少想 diverse， 但係嗰個時代嘅 diverse 係同呢個時代唔一樣，因為佢嗰個 couple 咧。嗰個女人其實都係意大利人嚟嘅，即係頭先講個基 couple 嘅一邊係意大利人啦。係，不過呢個就誇張啲，都即係由媽媽咪啊定乜嘢咁樣，好意大利嘅呢個，好stereotype 嘅意大利。係啊，應該咁講係。但係佢嗰個電影裏邊咧就係一個好正常，但係都係意大利女人嚟嘅。咁佢個男嘅咧就係一個肥嘅有少少地中海嘅，算係員工之類嘅人，我感覺上係應該係 Jewish 嚟，我感覺啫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啊，因為佢裏邊咧，佢就成日計住錢嘅，係啊，啲成日又去計啲錢，計呢個錢係啊。
咁就係啦，即係唔知會唔會有人哋講我哋有啲歧視性，但係冇嘅，係套戲啫。我哋即係將套戲描述翻出嚟啫，係啊。即係嗰個年代嘅 diverse 係咁樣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兩個年代嘅嗰啲大家嘅職業都係有差別嘅。係啊。以前電影版咧都係嗰啲 insurance 啊、咩 lawyer 啊、一啲好 standard 嘅職業啦，或者 in real estate 啊嗰啲咁樣。然後現代嘅大家就有咩設計師啊，即係型啲嘅嗰啲，即係而家呢個年代被視為成功嘅一啲職業啦。係同埋有錢嗰方面咧，以前啲有錢咧都係住間屋仔啊、度假屋，大家撐個小船嗰啲叫有錢啦。而家有錢係要玩遊艇，係啊，去住大酒店啊，即係又食飲 cocktail 食好嘢咁樣嗰啲。係啊，佢住嘅嗰間 cottage 又勁大啦，自己就可以有自己嘅直接。有個 lake access 嘅有一個自己個出去直接去個湖嗰度啊，可以去湖邊嗰度釣魚又咩都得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差別好大。係啊，嗰個金錢觀念亦都唔同啦。即係頭先講嗰個疑似猶太嘅叔叔就成日計住錢，喺呢個新嘅一季裏邊咧，冇人搞個錢字嘅，係只係覺得係哇啲嘢咁寒酸，食唔啱我啊！即係要更加高級嘅享受。係兩代嘅嗰個價值觀都係唔係好一樣嘅。冇錯。咁除咗呢一個之外，你仲有咩劇情方面你覺得唔一樣咧？劇情方面真係有好多唔一樣啦。你想講邊一個咧？夏天有一點好值得講嘅就係喺電影版裏邊咧，兩個人裸泳。係，我都想講呢個簡直係犀利。你跟住裸泳呢一點咧，喺新嘅版本裏邊咧係冇呈現啦。係啦。喺嗰個年代咧，就係話佢為咗表現 Steve 從一個20年嘅婚姻之後脫離咗之後，同咗一個後生女一齊，咁咧就釋放自我啦，進入一個新嘅生活啦，又同個後生女一樣，好似即係變翻後生咁。佢就通過呢一個裸泳嚟去呈現，哇 ！He's having so much fun，再去呈現佢而家覺得幾咁開心。呢個我覺得好 surprising，就係新一季竟然冇，因為 Netflix 不嬲好重口味嘅喺我眼中。即係我第一次睇 Netflix 係睇呢個 Sense8 咧，裏邊咧又有好中意睇 Sense8，裏邊又有啲即係裸體鏡頭啊，即係係眾人裸體、多人裸體嗰隻咧，仲有係生仔咩鏡頭都有，血腥咩都有，即係我覺得 Netflix 好重口味，但係呢個 Four Seasons 裏邊，佢竟然係好平和嘅口味，冇啲特別好激突嘅嘢咧，特登就係去拍到好平靜咁樣樣，真係估唔到係啊！我覺得個原因啦係在於咧。裸泳喺當時嚟講咧，佢係一件係第一好出位啦，第二咧就係一件哇！你係好享受生活，好開放咁去做呢一件事。但係而家嘅後生人係唔會再做裸泳呢一件事。Like it's not cool anymore。Really？佢就係會反而，我記得咧曾經有我即係我屋企個泳池咧曾經租過俾人游泳。咁其中有一次咧，個租客咧就係話佢哋想喺裏邊裸泳，佢就問 O 唔 OK？咁我先生嘅反應咧係令到我好驚訝，因為我冇呢個文化噶嘛，我自細長大，所以我只係覺得裸泳就外國人會做嘅嘢咁樣樣。但係喺我先生一個喺即係呢邊土生，即係西方國家土生土長嘅人嚟講，佢就覺得裸泳就係一個老年人會做嘅嘢。Oh no！ 原來係咁噶。係啊，佢調翻轉，即係而家呢一代人咧，係覺得裸泳係一個 just creepy old people 即係會做嘅事情。咁我就唔知啊，但係對裸泳嚟講咧，我都有問下我老婆，你對裸泳點諗啊？咁我老婆嗰啲冇乜特別感想，但我就一定唔會裸泳嘅，因為唔係話係即係嗰啲潔癖定乜嘢，係喺海裏邊裸泳咧，我覺得好危險啊！即係你當你個身體咧有啲嘢飄下浮下咧，啲魚咧見到以為係啲唔知係魚類定蟲咧走嚟啄你咧，咁就好痛啊！咁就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冇乜嘢我都唔會裸泳啊，係啊。冇錯係，所以呢一點就係已經 dated 啦，所以就喺新版裏邊就唔再攞出嚟呈現。好彩我係後生嗰代。我覺得用 glamping 咧反而轉換得非常之好，glamping 就更加符合而家呢一代後生嘅人會做嘅事。佢講埋個裸泳少少咧，就係個有趣點就係佢本來啲 friend 咧見到佢裸泳就笑佢哋啦，但係睇下自己仲跳埋落去裸泳。係啊，佢
嘅即係嗰一代年代嘅人咧，我覺得咧其實都幾 nice，幾容易接受新事物嘅。係即係佢轉個頭就自己都 join 埋啦。但係反而呢一代咧就係我哋要做自己嘢啊！你呢個 glamping 我好熱啊，我要去酒店度自己玩，好講自我啊！呢個年代係啊，冇錯，包括係咧喺冬天，我覺得好值得講嘅一個點咧，就係喺電視劇版咧，Steve 要同佢嘅新女朋友同埋新女朋友嘅嗰一班後生嘅 friend 一齊去玩咧，係好值得討論嘅。係啊，佢嗰個有機會咧就大家自己睇啦。嗱，時間嚟到呢個點咧，即係四季就真係非常好睇，好多嘢可以值得討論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時間就係得咁多啦。咁啊留翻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討論啦。咁啊嚟到最後呢個時間就同大家講聲週末愉快，晚安，多謝大家聽到最後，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